2024至25年度香港大專男子足球比賽嘅決賽，經已喺3月份順利舉行。冠軍嘅寶座係由香港城市大學同香港理工大學去爭奪。雖然城大男子足球隊最終僅以1球之差奪得亞軍，但睇到個戰況咁激烈，都知道佢哋已經盡咗82分嘅努力啦。不如我哋一齊聽下賽後幾位主力球員嘅訪問，順便了解一下城大男子足球隊啦。城市大學足球隊就好似一個家庭咁啦，即係我哋每年都會有新嘅隊員加入，每年都會有新即係一啲舊有嘅隊員佢會去畢業啊。咁我哋去點樣去一路將以前師兄留低嘅嘢，我哋點樣傳承落嚟，都係我哋每年都好緊要嘅環節咯。我哋呢隻波我哋會用愛啊，我哋係一個 family 嚟嘅，咁我哋點都會，即係就算大家有啲咩做得唔好啊，或者係做得好嘅，我哋都會包容啊，都會去接受大家咁樣。好似一班兄弟咁樣啦，一個球季就好似大家一齊去經歷，大家一齊付出，去努力，去爭取一啲目標。喺今年啦，我哋嘅目標咧就一定係攞冠軍㗎啦，但係好遺憾咁喺決賽就輸咗啦。但係對比翻起上年嘅成績，上年就淨係攞第7啦。咁今年其實就已經係叫做完成到我哋嘅目標咯。咁我哋就都期望下年可以再次呢個挑戰呢個決賽攞翻冠軍翻嚟。咁我就覺得今年我哋就好似一個過山車咁樣咯，即係我哋有高有低有起伏，係嘛？但最終我哋起碼一班人我哋都完成咗呢一年嘅旅程，呢一年嘅季度嘅賽事。咁我相信今年嘅回憶喺我哋成隊入邊，連埋教練、球員都會係人生一個好好嘅經歷咯。我覺得香港嘅大專男子足球比賽水平其實都相當高㗎，當中有唔少參賽嘅同學仔，甚至已經效力緊港超嘅球隊，所以能夠打入決賽，其實已經非常之唔簡單㗎啦。嗱，有咁多人支持你哋，唔知你哋又最想多謝邊個呢？即係首先多謝學校俾機會我哋即係參加呢個比賽啦，咁然之後就教練嘅付出啦，同埋係咯，最主要都要多謝邱 Sir 啦，邱 Sir 係即係不論喺場內場外都幫我哋好多嘅，司徒 Sir 啦，佢都付出咗唔少嘅努力，跟住去制定啲戰術啊，跟住最重要嘅係就要多謝我哋班兄弟啦，就一齊上場去搏殺，雖則個結果就唔係咁圓滿，但係個過程都係即係好享受嘅。多謝邱 Sir 啦，多謝阿思豪啦，同埋阿 Joseph 嘅，大家嘅努力都係有成果嘅。師兄世傑佢都有翻嚟好幫我哋啦，尤其可能喺個大專5人都會好落力去幫我哋啦。咁另外我哋之前都會同一啲舊生嘅友誼賽，咁其實佢哋都俾到好多嘅鼓勵我哋啊。每一次佢哋同我哋踢，佢哋都會分享翻佢哋自己攞過冠軍嘅喜悅。咁其實佢都好俾多啲好大嘅經驗我哋，去令到我哋去點樣去面對成個大專個比賽。咁我希望我哋可以嚟緊，我哋可以更加好準備下年嘅賽事，因為好快其實就會要準備下年嘅比賽。